以前用嚟做身份證明，原來只要轉用橡皮嚟做材料，你同我都可以將回憶刻成印章，用圖像將故事傳開去。大家見到台上面嘅舊海報、舊玩具同埋舊景象，全部都係用呢嚿嘢整㗎。其實呢嚿係一個擦膠嚟㗎，而啲作品咧都係出自我朋友 Jason 嘅手筆嘅。咁我哋今日會整啲咩咧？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做翻個50、60年代嘅香港。咁所以咧，陣間你就負責做呢個徙置區啦。咁我就做呢個獅子山。咁陣間印翻埋一齊咧，就可以拼翻以前個香港出嚟㗎啦。好有情懷啊！咁我整咗出嚟俾你用先。好。好，呢嚿你嘅，咁你可以開始整啦。好，係咪話冇所謂邊一個方向先都得？隨你心情，隨心情喜歡就 OK 啦。係小心把刀會戒到手。其實佢個質地咧有啲似年糕。相對其他素材嚟講，擦膠係比較容易學到嘅，咁所以其實都算係容易學嘅。譬如我想自己喺屋企整立蘭咧，啲材料喺邊度揾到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買塊橡皮磚，買支筆刀，跟住買張描圖紙，咁係一般嘅大型書局都會買得到㗎。我見咧你好多作品咧都係有關以前嘅香港嘅喎，即係啲玩具啊、海報啊。因為以前嘅事好似會多啲故事咯，因為好多香港人都經歷過嗰個年代，咁所以佢哋見到啲印章會諗翻起以前嘅事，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咁樣，我之前做嗰個小巴嘅一個交通工具，其實係50、60年代定60、70年代嘅9人的士嚟㗎。的士點解咁似雪糕車嘅？唔似呢個你可以印出嚟睇下個樣係點啦。咁我哋上色通常係個印章向天，我哋咁樣拍落去嘅，可以印落去。咁呢個印章後邊好似按摩咁樣，將佢撳落張紙度就得㗎啦。溫柔咁樣撳，睇下先，好緊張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啊，同埋見到 taxi 嗰個字啦。係啊。嗰個感覺咧有啲似即係曬相啊，所有嘢都係相反啊，啲顏色你又唔係好知啊，跟住印咗出嚟就見到，印出嚟就會清楚好多啦。係啊。咁另外我做一啲關於香港嘅印章，咁又識咗一個係文具鋪嘅老闆，咁所以又幫佢做咗一系列懷舊文具嘅印章啦，跟住又跟佢過台灣擺咗個細嘅展覽啊，擺下市集咁樣。透過印章我就即係見識多咗咯，個世界好似唔同咗。係啊，接觸嘅人 connect 咗唔同嘅人喺你嘅生活入邊。因為印章通常用單色咁印㗎，所以大家揀圖案嗰陣最好係線條簡單啲，咁印出嚟嘅效果就會靚啲啦。交唔交換證啊？好喎，但係你嗰個會唔會好難㗎？其實試下，因為比較抽象啊。試下咯。因為我見你做嗰啲都好靚喎。係咪好有天分啊？係啊。讚我啦！真係要讚嘅。哎呀，俾我嚇親 Jason 添，不過你笑完咪又讚我。係啊，你係跟得到嗰個規矩去跟足晒所有嘅程序去做，咁所以做得好好，好有滿足感啊！同埋做嘅過程係拋開晒所有煩惱，淨係集中喺呢一嚿
膠上面啊，呢一嚿擦膠好神奇啊！除咗印落啲 postcard 啊紙之外咧，有冇其他選擇咧？都可以印落啲布料度嘅，譬如印落啲 T 恤啊，或者印落布袋度都 OK 嘅。袋就女人最愛，但係衫都好靚喎。我揀袋，同埋咧連個顏色都揀埋啦，就係珍珠藍同埋呢一個樹林嘅綠色。咁之後應該點咧？好，我哋攞個海綿嘅棒啦，揀個藍色先啦，你嗰個洗字區印顏色。咁我哋咧咁樣上一上色。今次改印落布袋度，所以轉用塑膠彩，咁就唔怕甩色啦。就印翻大力少少，因為布佢有個纖維有啲凹凸面咧，咁所以我哋大力少少壓。好大力啊！好，好嚟啦，準備啦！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今次好好。好，到 Jason 印佢樹林綠色嘅獅子山啊，好期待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隻色襯得好靚，係啊，冇錯，同埋好代表到嗰件事啊！已經帶咗我翻去50、60年代。係啊，我覺得咧開頭嘅時候可能會覺得好難整啦，但係其實大家都應該喺屋企試下整屬於自己嘅回憶。由一嚿擦膠到自己一刀一刀咁樣雕成一個印章咧，成個過程我冇諗過可以勾起咁多童年回憶啦，同埋聽阿 Jason 透過印章去點樣聯繫啊，點樣分享好多嘅故事啊，真係令到我覺得咧好難忘同埋非常之滿足啊！